最近咧，我哋就去咗位於大城浦片啦區商場嘅一間日式料理啦 Matashu。咁佢係一個放題形式嘅。咁植物嘅種類咧就非常之多啦，有魚生啊，有壽司啊，有鐵板燒啊，咁亦都有一啲中式啊，或者係點心啦、麵食啦咁。基本上嚟講咧，就食物咧都唔錯嘅，而且咧嗰個價錢係非常之合理啦。咁而55歲以上咧，仲有呢一個 senior citizen discount 咁。但係咧就如果你講話係咪好高級咧，咁又不至於嘅。咁整體嘅食物質素唔錯，魚生嗰啲都非常好。咁係嗰個甜品就差啲啦，即係太甜，同埋嗰啲 cake 咧就味道一般。雪糕咧亦都係只係一般啫。個咖啡咧就好奇怪地，竟然係唔熱嘅喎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呢一間咧都係性價比高嘅，而且咧佢成間店嘅面積都好大啦。咁喺裏頭嘅打卡位都好多，個裝修幾靚嘅，尤其是係動漫迷啦。咁譬如你好中意龍珠啊，或者火影啊呢啲咧，咁你會見到有好多嘅嗰啲 figure 公仔嘅擺設啦。咁亦都有一個地方咧係可以俾你係呢一個着嗰啲和服咧嚟影相嘅。咁整體咧呢一間嘅日式放題咧餐廳咧都係 highly recommend 嘅，因為佢個性價比比較高啦，價錢又唔貴啦。咁好似我哋係喺一個平日嘅中午去咧，咁佢真係可以12點食到3點，咁你慢慢傾，即係慢慢食，咁咧都如果你本身個食量比較大嘅咧，咁真係可以坐足3個鐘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哋睇咧當時咧嗰個樓面啊，同埋佢嗰啲即係 waiter waitress 咧嗰個數量都比例幾高嘅。咁變咗個招呼亦都非常之唔錯，係呢一個係絕對可以去嘅。會或者我哋可以話係我哋可能會再去光顧幫襯嘅一間日式餐廳啦。咁同埋咧就估唔到平日嘅中午咧都唔少人去，咁我估假日咧嘅夜晚咧就可能會非常之爆。咁其實我哋自己對於食日本嘢咧都幾中意嘅。咁就佢而且呢一間嘅種類真係好多好多。咁要提一提啦，嘢飲咧，咁佢嘅款式都好多㗎。甜品咧同雪糕啦、生果啦同飲品咧都係要自己出嚟攞嘅，其他嘅咧都係用呢個 QR code 去 scan， 用個手機落 order， 咁呢樣就好好啦，咁又唔怕佢咧會留單。咁因為如果好似以前我哋香港食呢啲放題咧，就係用紙仔剔嘅，咁真係好大機會留單。咁佢呢度上菜亦都上得算快嘅，即係你落咗 order 之後，好快咁就已經係啲嘢就會上㗎啦。咁所以建議一次過咧就唔好落太多 order，咁咧就寧願係你即係分幾次去再做 order 啦，因為你用手機落啫嘛。咁佢個裝修咧，整體嚟講咧，真係幾靚，而且好多打卡位啦。咁仲有一個地方咧係夾公仔嘅，